唔痛係唔會識得修行㗎。如果你人生一帆風順，從來都冇委屈過，你係收唔起嘅。好多人以為修行就係去寺廟打坐念經，其實真正嘅修行係喺我哋嘅生活日常入邊。要知道上邊想你修行係唔會俾一手好牌你嘅，佢偏偏要你生喺唔完美嘅家庭，遇見令你心痛嘅人，安排啲踩你嘅人，呢啲人都唔係嚟害你嘅，佢哋係嚟毒你嘅。佢哋就好似一面鏡，將你內心嘅唔完美全部都照出嚟。你遇到事就發火，說明你粒心仲未開。你成日俾人影響，係因為你冇專注自己。呢個時候千祈唔好去逃避，亦唔好抱怨自己命醜。呢啲人呢啲事都係上面幫你安排嘅關卡。你若總想跳過，咁你注定會重來一遍，換個場景，換個人，再演一遍，直到你學識接受。